咁今日咧就記錄翻點去換呢一個 HD 560 Sennheiser。咁啊，首先就會將佢拆開佢，即係個頭梁拆開佢。咁然後咧就再對比翻啦。呢個咧就係換咗嘅，呢個未換。咁後邊個樣就係咁樣嘅。咁中間就要抽咗呢啲出嚟。咁點去抽呢啲出嚟咧？就係需要戒刀同埋鉸剪咧，去將呢一個咁樣嘅解開佢，攞翻嗰個下邊嗰個底出嚟。好簡單，先將呢個位解開佢。抽咗個海綿出嚟，咁呢度仲有一層，都係要搣開佢都得。咁好啦，剩翻呢個。咁我哋將呢個套落去，補充翻先。呢個嗰個海綿我係買10 cm 嘅，咁就搞掂啦。所以可以拍翻落去咯。兩邊，咁呢個頭梁就冇分左右嘅，咁就完成咗啦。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樣。